準備出發去考察啦！我哋十分期待啊！我哋先到咗香港沙頭角抗戰紀念館，列隊等待升旗禮。憲法和基本法學生大使好用心咁聆聽講解，仔細咁寫低筆記。正式參觀之前嚟張大合照先。原來香港沙頭角抗戰紀念館前身係羅氏大屋，以象徵式1元租金租出，成為而家嘅展覽館。當時互通消息嘅電報機原來係咁樣㗎，大家都對摩斯密碼如何操作都十分好奇。導遊 Sam 哥哥同我哋講呢一座大宅嘅家庭成員係點樣去協助抗日戰爭，嗰份捨己為人嘅堅毅精神真係令我哋十分敬佩啊！睇住當時打仗嘅武器，又見到老戰士嘅合影，讓我們不禁肅然起敬，敬重佢哋嗰份為國抗爭嘅勇氣同埋決心。我哋亦都親身試下操作通訊器，好難想象當時冇手機嘅時代，互通信息係何等困難嘅呢？臨走前，我哋都喺留名冊上面提名，讓呢一次嘅參觀都成為咗歷史嘅一部分。嚟到咗第二個考察點烏蛟騰，呢度係抗日英烈紀念碑。導遊話呢度曾經係一條村落，可惜被日軍侵略，死傷無數。我哋喺呢度默哀，悼念為國捐軀嘅英雄。我哋仲寫上心聲，並且將所有心聲貼上，送俾英勇嘅烈士。呢次抗戰考察讓我獲益良多，體會到前人抗戰嘅艱辛，敬佩佢哋嘅勇敢同埋堅毅，同時亦都提醒我要珍視而家嘅和平同埋幸福。